但係佢隔離嗰啲係咩嚟㗎？stereo 係咁 sell 重要識水電就得。媽啦！秘密，秘密，有什麼秘密？你寫晒出嚟都唔係。隻天鵝啊！蜘蛛啊！咩啊？蜘蛛啊！咩蜘蛛？邊度？有棵樹中有咩？有蜘蛛網啊，係咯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差咗啲。唔緊要，我淨係睇到28號，我淨係睇到25號睇唔到人。緊緊啲啊！你唔好講佢先，我去完台灣翻嚟即刻換眼鏡。就係因為我搭地鐵嗰陣時望唔到個牌，寫嗰啲，然後我係要換眼鏡。我發覺我遠嘢睇唔到啊，開始。睇下。我唔知係因為老花所以近視淺咗啊，定係近視深咗？所以我而家近又睇唔到，遠又睇唔到啊！喂，肯定入唔得啦，入得你入唔到啊！你唔真係唔需要擔心，入得你入唔到。同埋唔入得，咁又點？佢點解閂門嘅係咪？不過其實嗰度門係開嘅，特別。你點出入？唔知咧，可能係，但係嗰個有重量啊嘛，呢度門有重量啊嘛，所以。走啊！想走啊！要夾住。